唔知道大家有冇睇我之前條影片呢？提到呢個 Dyla Audio Pro Core 59，一款專業嘅監聽喇叭。咁我對嗰款喇叭嘅評價咧都好高啊。不過咧收到好多留言咧，就提到咧嗰款喇叭太大對啦，就好難入屋啊。所以我唔知道係廠方咧係咪收到大家嘅意見啊？喺冇幾耐之前咧就推出咗呢對 Core 5啊，所以今次咧就同大家拍片分享佢啦。各位 HiFi 發燒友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HiFi 發燒台，我係呢388。今次咧同大家分享呢個咧嚟自丹麥 Dyla Audio Pro Core 5呢個小型嘅專業監聽喇叭。因為佢裏邊咧已經有埋呢個擴音機啊，所以我咧就借埋呢個咧嚟自波蘭 Ferrum Audio Wonderla Golden Sound Edition 嘅解碼前級啊，咁啊組成一套咧既簡單但係又好聲嘅組合啊。所以如果大家想了解多啲咧，咁就唔好行開腳睇落去啦。不過喺未開始之前咧，如果大家睇緊條影片咧仲未訂閱 HiFi 發燒台咧，就請幫下手，記得訂閱啦。因為有你嘅支持咧，我先可以借多啲唔同嘅產品翻嚟試聽。好，唔講咁多，去片。呢對 Core 5咧，比起同廠嘅 Core 59咧，真係細對好多啊！所以相比起上嚟咧，就更加容易入屋啊！咁同埋咧，如果你夠發燒咧，真係擺喺書台上高咧，近距離咁樣聽咧都可以啊！如果用佢嚟打機咧，我諗啲槍聲咧都幾真同埋幾震撼啊！不過咧，我呢個咧始終都係呢個音響發燒頻道啊，所以咧就冇用嚟試呢個打機，咁啊都係試翻呢個2聲道啦。所以我今次咧就借埋呢個咧嚟自波蘭嘅 Ferrum Audio Wonderla Golden Sound Edition 嘅解碼前級，咁啊組成一套咧高級嘅微型組合啊！咁我相信咧佢嘅聲音咧，如果擺喺一啲咧唔係好大嘅環境嘅地方咧，啲聲一啲都唔會失禮啊！咁而我今次咧喺個咧超過200尺嘅試音室咧，佢都可以將個能量咧填滿晒呢個空間啊！Have yourself a merry little Christmas, make a Yuletide gay. From now on, our troubles will be miles away. 呢款 Core 52路2單元低音反射式嘅喇叭咧，高音係1.1寸 Cerata Pro 軟膜嘅高音啊。咁啊單元背後咧用咗廠方稱為 Hexis 嘅技術啦，咁嚟抑制呢個諧震，令到聲音咧更加清晰啊，可以播到咧更加多嘅細節啊。咁5寸嘅中低音單元咧，振膜就用咗呢個直酸鎂鹽嘅聚合物啊，有輕質量之餘咧，又有足夠嘅硬度同埋好好嘅離阻特性啊。咁而單元咧就用咗鋁質嘅音圈嚟減低整個活動部分嘅重量啊，咁有更加好嘅速度反應。唔好睇呢個單元咧個口徑唔大啊，佢最低咧可以潛到45Hz啊。咁而低音反射窿咧就喺個中低音單元下邊啊，所以貼近後場擺放咧都冇問題啊。而前面 Dyla Audio 嘅標誌旁邊咧呢個指示燈咧，紅色咧就代表 Standby， 咁啊當有信號輸入嗰陣時咧就會轉成綠色，咁啊代表進入一個工作狀態啊。咁喇叭內置咗2份 D 類嘅 Pascal 放大器啊，分別咧280瓦就推高音，280瓦咧就推個中低音單元，仲用咗咧先進嘅 DSP 技術，而且使用簡單，只要按照唔同嘅環境撥喇叭後邊啲指撥掣咧就可以設定得到啦。Core 5同呢個 Core 59咧一樣都係丹麥設計、研發同埋製造啊。咁而研發咧更加用咗先進嘅木星無殘響測試實驗室啦。咁啊，所以咧每一隻喇叭嘅誤差咧係低過呢個0.2嘅 dB 啊。Core 5係專業用途嘅設計啊，所以喇叭嘅聲箱咧係用咗帶有工業風嘅深灰色啊。咁而喇叭表面咧有呢個螺絲位，係方便呢個安裝啊。咁啊，另外咧呢個圓形嘅粒位咧可以貼翻原廠嘅膠墊啊，咁啊方便咧喺唔同嘅環境之下擺放啊。咁又可以將呢個喇叭打橫擺，又可以咧配合翻同廠嘅超低音，等佢咧有一個準確嘅位置。喇叭背後咧有2排嘅指撥掣，有唔同嘅功能啊。好似頭先提到嘅 DSP 嘅設定啦，另外有平衡嘅模擬輸入。
如果係數碼輸入咧，就可以接到呢個 AES3嘅數碼輸入，而另一組嘅 AES3嘅數碼輸出咧，就接另一隻喇叭，喺上邊嘅指撥仔咧就設定埋左右喇叭就可以啦。咁樣咧就最簡單嘅玩法。接一部咧有數碼音量輸出嘅串流轉盤咧就可以玩得到啦。And it's been the ruin for many poor girl. Oh God, I know that I'm one. 今次試聽 Core 5咧，就配咗一個 Ferrum Audio Wonderla Golden Sound Edition 嘅解碼前級啊。因為呢部解碼前級咧有一組嘅模擬輸入同埋6組嘅數碼輸入啊，咁咧就可以同時咧接多個訊源，而且咧又有呢個數碼或者呢個模擬嘅音量控制啊，咁就可以控制到 Core 5嘅聲音大細啊。咁啊，至於呢部 Golden Sound Edition 同原版嘅 Wonderla 有啲咩分別咧？最主要咧就多咗3個可以選擇嘅 DSP 啊。分別喺個 Basal Enhancement 可以增強呢個空間感，令到各樣樂器嘅分隔度更加好啊！亦都可以針對咧喇叭或者耳機嘅設定啊。咁啊，另外有呢個 Tweak Mode 係唔改變呢個頻率響應嘅情況下，產生多啲嘅二次諧波，營造出咧真空管放大嗰種溫暖感。最後一個 DSP 咧就係一個 Impact Spud，可以提升低頻嘅衝擊力同埋呢個動態感啊。但係廠方強調咧，呢個 DSP 咧只係會針對呢個低頻。係唔會影響到其他嘅頻段，呢個咧就係數碼處理嘅好處啊，同埋試聽過咧都幾有效果啊。除咗上邊呢3個 DSP，Golden Sound Edition 咧亦都有一個 ESS 數碼濾波器，同埋同呢個 HQ Player 合作做出咗4個獨有嘅數碼濾波器，所以部機嘅聲音調校上高咧都真係好多嘢玩啊。仲有提大家，上面嘅 DSP 同埋數碼濾波咧都要喺呢個數碼輸入咧先可以玩得到㗎。Golden Sound Edition 咧喺個模擬線路輸出咧，可以調校電壓咧嚟配合唔同嘅後級或者呢個有源喇叭。呢個係完全喺模擬線路裏邊設定噶。咁啊順帶一提咧，呢個模擬部分咧都係平衡放大噶。就算喺呢個 RCA 輸入咧，佢都會轉成呢個平衡放大。同埋我聽過咧，佢嘅數碼輸入咧真係幾好聲噶。上面咧提到啲所有設定咧，都可以喺呢個 touchscreen 上高去操作噶。咁同埋呢個 touchscreen 咧反應都好快啊！咁啊，就算呢個 standby 模式之下開機咧，都可以撳住呢個熒幕咧就可以開得到啦。咁啊，前面板咧仲有呢個耳筒輸出，同埋呢個咧係音量調校啊。機背方面咧可以插到呢個原廠嘅火牛，亦都可以咧升級同廠嘅 Hipso 嘅電源啊。咁呢個升級咧其實就冇得走雞噶啦。所以我今次試聽咧比較過一次之後咧，我都全程都用住佢啊。咁啊，頭先提到咧有6組嘅數碼輸入，咁啊分別有呢個 USB Type-C、同軸、光纖、AS 同埋 I2S， 仲有呢個 ARC。咁呢個 ARC 咧係通過呢個 HDMI 線咧拎到電視機嘅聲音訊息啊，再經過 Wonderla 嘅解碼放大咧傳到呢個聲音系統啊。咁啊，另外咧仲有一組嘅 RCA 嘅模擬輸入。咁至於輸出咧就有一組嘅 RCA 同埋一組嘅平衡模擬輸出。呢款 Core 5咧，無論嗰個體積啊，或者個價錢咧，都同呢個解碼前級咧都幾合襯嘅。咁同埋咧，佢始終一個監聽喇叭。咁啊，上邊咧咪提到呢個解碼前級咧，有好多 DSP 啊，同埋唔同嘅數碼濾波嘅。咁啊，經過喇叭咧，都好容易聽到個分別啦。咁同埋咧，呢個解碼前級咧，仲可以調校呢個輸出嗰個模擬電壓㗎。咁啊，變咗咧，同呢個喇叭咧，嗰個匹配上高咧係完全冇問題嘅。相信咧會有發燒問到咧，呢個 Core 59同呢個 Core 5喺聲音上高咧點樣比較啊？咁我今次咧試聽完個 Core 5咧，咁我發覺咧喺個聲音規模感上高咧，始終 Core 59咧會更加強啊。
但係今次咧就有呢個咧 Wonder 啦，裏邊有一個咧 DSP Basal Enhancement 又可以補償翻喎。另外能量感方面咧，始終都有差距啊。咁呢個咧都相當之正常啊。但係我覺得咧，如果 Core 5咧喺一個空間唔係太大嘅環境咧，反而更加容易控制啊。咁同埋咧，如果你細心聽落去咧，我又發覺咧，佢嗰個出嚟嘅能量感咧，都完全咧唔似呢個 size 嘅喇叭。咁同埋咧，佢都真係好爆得㗎，開到好大聲咧，都完全唔會亂啦，唔會有失真嘅感覺啊。果然係呢個監聽喇叭。Core 5嘅聲音特性咧係屬於率直、爽朗、高傳真度啊。咁佢播放唔同嘅訊源啊，或者音樂信息嘅好壞咧，都好容易咁反映到出嚟啊。咁佢播放人聲啊，同埋呢個樂器嘅立體感都好。咁啊細節足，速度快啊。另外仲有一個特性咧，就係佢隱形能力好強啊。就算唔係好嚴格嘅擺位咧，都可以做到好好嘅離傷感啊。咁啊加上咧佢內置咗一個 DSP，可以適應到唔同嘅環境，係屬於一對咧好容易玩嘅喇叭。咁至於喺聲音配襯上高啦，咁啊同呢部解碼前級咧，我都覺得幾合襯啊，因為本身咧佢音色唔重啊，咁啊加上咧佢內置咗一個 DSP，同埋有唔同嘅數碼濾波，可以調校出唔同嘅聲音特性啊，呢方面咧我都覺得好好玩啊。好啦，今次嘅分享咧就差唔多啦。咁至於呢兩款產品咧，有啲咩地方可以改善？咁我覺得呢個 Core 5咧，如果可以喺前面咧加多一個電源開關咧，就更加方便啦。不過我都明白嘅，呢個始終咧係一個監聽嘅專業喇叭，咁啊基本上咧係預咗長開，係冇乜需要熄機啊。所以亦都表示咧呢對喇叭係相當之襟用。至於部 Wonder Golden Sound Edition 有啲咩地方可以改善咧？咁我覺得咧，如果喺後邊咧多一個咧模擬嘅平衡輸入咧，就更加 perfect 啦。不過睇見佢後邊咧啲輸入輸出咧已經擠爆成部機啦，基本上咧都冇位再加。所以之前咧佢哋老闆過嚟咧，我都有問過佢哋會唔會咧做一啲大部啲嘅機啊。不過佢哋話咧就冇咁嘅打算。好啦，今次嘅分享咧就差唔多啦。大家記得分享、訂閱、按讚、Hi-Fi 發燒台。咁啊當然啦，可以俾個 Super Fan 我請我飲杯咖啡。好啦，下條片見。